我係香港認知障礙症協會嘅服務經理李姑娘，大家早晨，歡迎大家咧嚟到聽今日呢個講座喎。我見到有朋友入緊嚟啊，我哋今日咧呢個講座叫做聽聽大腦響警號，及早發現你有得醫。大家唔知咧係咪都擔心自己有呢個認知障礙症嘅危機？咁啊嚟聽下呢個講座啦。咁咧如果你之前咧係登記咗嘅話，應該咧收到我哋呢個睇呢個直播嘅一個 link 可以入到嚟噶啦。咁呢一陣間咧講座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大家個咪咧 set 咗去靜音嘅，為咗等大家聽得清楚啲。咁如果大家真係有問題想問嘅話咧，唔使心急嘅。喺講座嘅尾聲咧，就會有一個發問時間啦。到期時大家舉手示意咧，我哋就會俾大家去講翻你嘅問題啦，或者你喺留言嗰個位置咧打翻你想問嘅問題都可以嘅。好啦，事不宜遲，今日咧我哋就開始講下呢個大腦健康講座咯。咁咧嚟參與嘅朋友咧我都見到大家個樣，大家咧唔知有冇人真係好擔心自己，咦近排記性差咗喎，好似咧唔知係咪有認知障礙症咁喎，會唔會有人有呢個擔心啊？舉隻手俾我睇下。我都見到有啲人舉下手啦。咁咧，其實我哋今日咧就想大家咧真係清楚啲知道到底自己有冇呢個危機啦，或者使唔使咧有一啲行動要做下啦，咁啊幫大家咧降低翻呢個風險，或者咧盡快及早去揾到一個醫治嘅方法啦，咁樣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其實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咧認知障礙症有啲咩症狀啦，同一般正常嘅老化有啲咩唔同咧？咁到底我呢啲冇記性係認知障礙症嘅一啲警號啊，定還是咧係我哋平時咧開始年紀大咗冇記性，係咪正常嘅咧？咁樣咁啊，大家留心聽下啦。好，咁我哋咧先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咩係認知障礙症啦。有冇朋友咧唔知咩係認知障礙症㗎？以前咧認知障礙症個名咧就唔係叫認知障礙症嘅喎，叫做老年痴呆症啦，或者老人痴呆症。所以咧我哋嘅協會以前都叫老年痴呆症協會㗎。咁點解改咗名咧？咁樣一來咧就係好似大家嘅講法一樣啦。個名好似唔係幾好聽嘅喎，嗬。咁同埋咧，而家都唔係淨係老人家有呢個病啦，咁所以咧就改名，都想大家咧清楚了解翻呢個病係啲咩嚟嘅。咁點解要改一個咁複雜嘅名叫認知障礙症啊？咁樣。咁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呢個病咧係大腦嘅退化啦，咁咧就係認知功能上面咧出現退化先嘅。認知功能退化咗之後，就妨礙咗我哋日常生活咯喎。咁例如出街可能認唔到路啊，又或者咧日常生活上面你做緊嘅嘢又唔記得咗啊，咁咧呢啲造成咗障礙啦咁樣。咁所以咧叫做認知障礙症，就等大家清楚明白一啲。咁到底咧係啲咩嚟嘅咧？咁樣咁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啦，認知障礙症係一個腦部嘅退化疾病，即係我哋個腦部咧出現咗啲問題喎。而呢個退化咧，我哋專登間咗條線俾大家睇，呢個係一個疾病嚟嘅。咁疾病使唔使醫啊？要㗎。咁咧，其實我哋要分清楚，到底而家嘅症狀係正常老化，定還是係真係一個退化疾病出現咗啦？如果係一個疾病嘅話咧，咁就要去根治，要去處理咯喎。咁呢個正常老化同認知障礙症之間嘅分別係啲乜嘢咧？大家幫我睇下幅圖咯喎。有一條紅色嘅線同埋一條啡色嘅線。正常老化咧就喺高啲嘅位置嘅。咁我哋每一個人咧，隨住年紀增長咧，其實個腦部同身體其他嘅器官，即係例如你見到自己啲皮膚開始有啲皺紋喎，咁咧呢個都係正常老化嘅跡象嚟嘅喎。咁而認知障礙症嘅話咧，就係比正常老化再退化得快啲，急速一啲，咁咧所以就形成咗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係一個病啦。咁隨住年紀大啦，其實嗰個患上認知障礙症嘅風險係會高一啲嘅喎。咁認知障礙症講咗咁耐，認知係啲乜嘢嚟嘅咧？就係我哋本身大腦咧嘅一啲應付日常生活嘅功能，就係叫做認知功能啦。咁包括咗譬如我哋嘅記憶力啦，你會唔會約咗人唔記得咗啊？或者咧好多時聽啲老友記講就係明明行到入廚房想拎啲嘢，入到去唔記得咗自己想拎咩喎，
係嘛？大家可能都試過，又或者有冇朋友試過，咦拎住包藥，到底我今日食咗未呢？要諗嚟諗去，又好似食咗，但係個印象又好似唔係今日嘅，咁喺度猶豫緊，到底食唔食多次好啦？咁呢個都係咧同記性有關聯嘅。然後咧有一啲方向感嘅能力啦，方向感嘅能力就係我哋平時認路啦，譬如你出街會唔會識得行過去過嘅地方，識得下一次再去認翻嗰條路啦？又或者係喺我哋日常生活上面咧，你經常要譬如搭車啊，識唔識搭咩方向啊？呢啲咧其實都係個方向感嚟嘅。跟住咧仲有一個計算運算嘅能力啦。平時幾時要計數㗎？就係咧，我哋可能喺買嘢嘅時候啦，你要計下人哋找錢找得啱唔啱啦，又或者咧，你每個月要去找卡數嘅時候，咦，到底我係咪買咗呢啲嘢咧？加埋個數又啱唔啱咧？咁樣。跟住咧有一個學習嘅能力，就係咧我哋平時譬如好似而家大家聽緊講座咁樣啦，咁你會唔會都去用下個腦筋去學下一啲嘢，或者聽完之後會唔會都記得聽過嘅嘢啊，或者睇過嘅嘢咧咁樣？有啲人就聽完就唔記得咗啦，咁唔緊要嘅，你可以繼續再聽多幾次，係啦，咁但係真係要留意一下，我呢個學習能力係咪越嚟越低咧咁樣？然後咧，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理解能力喎，即係你聽人講嘢嘅時候聽得明唔明啦？你會唔會覺得而家你姑娘講嘢，哇好深喎，我聽唔明喎？又或者平時朋友同你講嘢，其實你聽唔明嘅喎，跟住咧就扮明白喺度岌頭，然後朋友再問翻你，咦我哋琴日講過呢個情況喎，你好似冇咗印象，或者真係理解唔到人哋講乜嘢啦。跟住咧就係語言嘅能力啦，即係你講嘢啦，表達嘅能力啦，又或者有啲老友記咧係講唔同嘅方言嘅，譬如佢鄉下話啊，咁咧嚟到香港之後學咗廣東話喎，但係隨住如果真係個大腦出現退化嘅時候，有機會呢個語言嘅能力退化咗，佢會唔記得咗啲廣東話，記翻佢嘅母語啊，咁經常會同你講下啲鄉下話啦咁樣嘅，係啦，咁跟住咧仲有判斷能力啦，譬如我哋聽到啲電話，叫你俾錢佢，信唔信呢？我哋會判斷一下呢個係咪人嘅呢？係咪騙案嚟嘅呢？其實呢，我哋嘅大腦有好多呢啲認知功能嘅。咁日日呢，我哋譬如你去接觸朋友啊，或者係你應付日常生活嘅時候，都會用到呢啲認知功能。頭先我講嘅例子，大家又有冇覺得？咦，我都好似有一啲喎，係啦，咁你就要留意一下自己嘅認知功能，到底係開始有正常老化嘅跡象啊，定係認知障礙症嘅跡象嚟嘅咧？咁認知障礙症到底咧多唔多人有呢個病嘅咧？咁樣咁其實咧喺香港咧，而家大概估計啦，有10幾萬嘅認知障礙症人士嘅喎，係啦，咁大部分嘅人士咧都係老友記居多嘅，70歲以上嘅人士咧，而家暫時係每10個有1個係認知障礙症啦，即係1/10嘅機會喎，係啦，然後咧隨住年紀再增長，去到85歲以上咧，咁咧呢個病咧就會去到每3個就出現1個有認知障礙症㗎啦。咁即係話，我哋如果年紀越大嘅話，出現呢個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啦，或者機會率啦，就會越高啦。咁所以咧就要值得留意一下。隨住我年紀大咗，使唔使去做下啲評估咧？又或者有冇留意一下自己嘅認知功能有冇退化咗咧？咁咧呢個就係咧我哋香港人口推算出嚟咧，到底認知障礙症人士佔咗有幾多啦咁樣。大家見到嗰啲唔同顏色嘅線咧，就係代表緊唔同年齡嘅人士啊咁樣嘅，係啦。藍色就代表70歲以上啦，綠色係85歲以上啦。咁你見到嗰條線咧都係斜多啲，即係隨住個年紀增長之後，都係會出現到呢個認知障礙症嘅風險高啲，係啦。現時估計咧，大概有18萬嘅認知障礙症人士啦。咁隨住一路咧，因為香港都係人口老化啦，係啦。相對咧呢個受影響嘅人數咧，將會慢慢上升，去到30幾萬喎。哇！你諗下，香港其實都唔係好多人嘅啫。去到有30幾萬嘅認知障礙症人士，咁即係話嗰個照顧壓力可能好大啦。又或者其實我哋而家到底服務足唔足夠咧？
好，咁咧認知障礙症嘅話，到底咧我哋嘅大腦發生緊咩事咧？嗱，頭先咧就提過，我哋而家其實認知障礙症嘅話，係個大腦出現咗一啲急速嘅退化啦。咁個退化喺邊個位置發生嘅咧？咁樣其實咧我哋咧個腦咧入邊有好多腦細胞嘅，而呢啲腦細胞咧就係幫我哋手咧做緊啲唔同功能嘅。即係頭先講緊嗰啲認知功能啦，咁樣係啦。咁隨住呢啲認知功能逐步退化嘅話咧，就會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啦，或者咧甚至乎會影響到我哋有啲行為啦，或者情緒出現咗嘅。咁大家咧睇下下面呢幾幅圖啦，呢幾幅咧就係我哋照磁力共振啦，腦部嘅磁力共振嘅時候咧會出現嘅幾幅圖片喎。咁首先咧望下27歲嗰個健康人士先嚇。27歲即係呢個後生仔喎，咁後生仔咧，大家見到佢個腦咧好清晰嘅啲圖入邊嘅紋，跟住咧去到75歲咯喎，你見到75歲同27歲嘅健康人士嘅大腦已經有啲分別喺度啦。咁但係咧呢個75歲嘅長者係一個健康嘅人士嚟嘅都係咁即係咧佢哋都係一個正常未出現認知障礙症嘅人士啦咁樣。咁咧，你會見到有啲分別就係隨住年紀大咗，我哋嘅正常嘅老化咧，個腦入邊都會有呢啲退化出現嘅，所以你見到個圖有啲分別喺度嚇，係啦。咁跟住咧，去到患有認知障礙症嘅75歲長者啦，大家又望下兩個75歲之間嘅分別係啲乜嘢啊？好，提一提大家，首先要留意下呢個位置先。側邊兩個咧，好似有朵花咁樣嘅位置咧，其實係我哋嘅大腦咧嘅顳葉區啦，主要咧就係負責我哋記憶啦同埋語言功能嘅。咁咧，你見到呢一個花同隔離健康嘅一個75歲嘅老友記個大腦入邊呢個花有啲咩唔同啊？有認知障礙症嗰個人士咧，嗰個縮細咧會多咗啦，中間有啲窿窿出現咗啦，係啦，咁另外咧個大腦中間呢個位置咧，亦都會個窿大咗喎，好似個面譜咁樣，係咪啊？而家望落去，咁其實咧，如果真係出現認知障礙症嘅話，我哋咧第一件事咧就會影響咗呢個顳葉區啦。如果係阿爾茲海默症嘅，咁所以咧最常見啦，會見到佢哋出現嘅一啲症狀咧，就係開始啲記憶出現問題先嘅。咁慢慢如果咧我哋咧唔理佢喎，記性差咗，你以為係年紀大咁樣係正常嘅，咁咧慢慢你就會觀察得到，咦，原來日常生活上面都會有啲退化出現喎，因為隨住個大腦退化嘅話咧，其實其他嘅區域都會縮細咗㗎。你望下我哋嘅大腦嘅近皮層啦、外殼嘅位置啦，其實佢都有啲咧凹陷咗嘅位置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本身負責緊唔同功能嘅大腦細胞嚟嘅，咁所以咧就會唔係淨係影響記性噶咯喎，大家就要留意啦。我哋咧越早去發現，可能影響嘅越少，淨係記性啫。但係如果你話我等遲啲，真係多啲問題先啦，先去理嘅話，有機會連日常生活都應付唔到噶咯喎。咁認知障礙症咧，到底點樣分咧？頭先咧我提過一個好複雜嘅名，叫做阿茲海默症喎。阿茲海默症其實係一個好常見啦，喺認知障礙症入邊嘅其中一大類嘅患者都係呢款㗎啦。咁咧你見到佔咗大概65%，我哋成日都話哇，成6-7成嘅患者都係呢款㗎啦。阿茲海默症個大腦發生緊咩事咧？咁樣其實咧就係我哋嘅大腦細胞咧出現咗一啲急速嘅老化啦，咁會引致到咧本身腦入邊咧負責緊某一啲功能嘅腦細胞咧就出現咗受損啦，咁所以咧就會影響咗一啲日常生活啦咁樣。咁大家見到咧呢個圖畫嘅上面咧，佢係一個漸進式嘅退化，一個好似上滑梯咁樣隨住咧嗰個年紀大咗，個腦功能咧會一路一路退化咧，跟住慢慢咧就會令到嗰個退化越嚟越嚴重啦。咁你見到呢個上滑梯咧係翻唔到轉頭㗎，唔可以話爬翻上去咁樣，所以咧嗰個退化就會一路一路越嚟越嚴重，就唔會話叻翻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就係阿茲海默症啦，陣間會再同大家睇下啲病理嘅嘢。跟住咧有血管性嘅認知障礙症喎，咁大家聽個名就知道啦。呢一類型嘅認知障礙症同邊一個地方有關聯㗎？
同我哋腦部嘅血管有關聯㗎。咁咧，如果我哋腦血管出現咗一啲病變啦，出現咗啲老化啦，咁咧其實係會引致到我哋周圍本身呢啲腦血管咧去供血嘅腦細胞咧就出現咗啲受損，都會引致到咧有啲冇記性啦，又或者有認知障礙一啲嘅症狀出現咗嘅。咁通常咩人士會容易啲患上血管性認知障礙症咧？就係有三高嘅朋友，或者曾經中過風嘅朋友，其實都係會大啲機會患上呢個血管性嘅認知障礙症嘅喎。係啦，咁啊，如果你話，咦，我已經食緊一啲三高嘅藥物咯喎，咁咪好高危咯咁樣，係啦，咁你咧就值得留意一下。如果你真係咧已經有三高，或者你有其中嘅一兩款啦咁樣。咁咧，你都要定期咧去 check 翻自己嗰啲三高控制得好唔好啦，或者咧去了解翻、留意一下自己咧有冇出現咗一啲認知障礙症嘅症狀啦，咁樣先可以咧盡快揾到嗰個病嘅一啲情況出現，然後咧處理一下嘅咁樣。咁咧，而家望下幅圖啦，又咁如果血管性認知障礙症嘅話，嗰個退化咧就好似個樓梯級咁樣，一級一級咁樣咧，每一次可能出現咗腦部嘅一啲中風問題啦，咁就會認知功能上面咧會退化一啲，跟住咧通常啦中完風之後就會有一個復康期啦，或者咧嗰個階段會繼續維持住嘅，然後咧有機會會再出現第二次中風嘅喎，因為中過風嘅人士再中風嘅機會係大啲嘅。咁咧，佢可能咧再次中風嘅時候，嗰個認知功能又再退化一啲，所以又跌一級啦，所以就會好似一個樓梯級嘅形式。咁大家望下個樓梯級同頭先上面上滑梯，其實兩個咧都係一個越嚟越下降緊嘅認知功能嘅喎，係啦，咁所以咧都真係唔可以忽視㗎。然後咧仲有一啲叫做其他類型嘅認知障礙症，咁相對地咧佔咗個比例少啲，有5%，即係100個人入邊可能有5個咧，大概係呢啲類型啦，其他類別嘅認知障礙症。包括咗有一啲缺乏維他命 B12啦嘅一啲認知障礙症啦。維他命 B12咧就係我哋平時食嘢吸收嘅，但係有啲人士咧就食嘢嘅時候吸收唔到，或者佢身體上面咧有一啲特別嘅情況啦出現咗，令到佢咧就算食幾多都吸收唔到啊，咁咧就會引致到呢啲記性問題出現咗啦。咁只要透過驗血啦。醫生真係知道咗咧呢個人士佢出現咗維他命 B12缺乏嘅問題喎，咁開翻呢啲藥物俾佢食咧就可以解決翻。但係有一啲人咧就唔可以靠食藥㗎，佢有機會身體都係咧妨礙嘅問題比較高，佢咧就算食維他命 B12嘅藥丸啦都吸收唔到喎，咁就要透過打針啦。咁大家可能一聽到呢個之後，我走去買啲保健品嚟食下先，食多啲姑娘話好㗎，大家千祈唔好咁做嚇，因為咧我哋其實正常食物已經可以吸收㗎啦，咁有機會係身體出現咗一啲問題先妨礙咗你吸收。就算你話我食好多去補充翻咧，都有機會吸收唔到嘅。所以如果你真係出現冇記性問題，又唔知自己係咪呢一個狀況引致嘅，你咧就應該睇醫生嘅時候話俾醫生聽。只要醫生幫你驗下血，就會知道你到底係咪缺乏咗啦。如果你真係缺乏而又透過食物係吸收唔到嘅，你食幾多都冇用啦。咁啊真係嘥錢啦。咁啊應該如果真係醫生幫你驗到有問題嘅話咧，佢可能會處方一啲啱你食嘅維他命啦，甚至乎係需要用打針嘅形式咧去打返維他命 B12嘅。咁所以就要留意一下咯喎，千祈唔好自己走去買嚟食啊嚇。跟住咧，另外一啲咧就係，原來我哋甲狀腺功能咧失調都會引致到有啲記憶問題或者有認知障礙症嘅症狀嘅喎。好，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嘅甲狀腺喺邊度㗎？我哋甲狀腺咧就喺頸部呢個位置，大概好似咧有個煲呔帶住咁樣，呢個係我哋甲狀腺嚇。本身咧佢用嚟控制我哋身體有一啲平衡啦、調節一下嘅。咁隨住年紀大咗，又或者身體真係出現咗啲毛病嘅時候，甲狀腺功能咧會出現咗失調嘅問題。咁咧呢啲都有機會引致到啲記憶問題嘅。咁啊呢個問題又點樣可以 check 得到出嚟咧？咁你就要去話俾醫生聽，出現咗啲冇記性，等醫生幫你驗啦。有啲人真係驗完出嚟，原來係甲狀腺問題嘅，咁就唔係其他另外嗰啲類別啦。咁呢啲咧就係處理翻甲狀腺功能就可以解決到嗰啲認知障礙症嘅症狀啦。好，跟住咧之後仲有一啲腦血管啦嘅問題嘅，譬如腦出血啦，
又或者腦出現咗啲積水問題啦。咁無啦啦點會腦出血或者腦積水嘅？可能係有一啲後遺症啦，譬如跌親撞親嘅後遺症，咁你冇處理好喎，可能冚親個頭之後，你當冇事喎，冇流血喎，咁入邊咧有機會個腦部已經受損咗，引致到有啲腦出血、腦積水嘅問題。係啦，我哋都試過有啲老友記真係睇完醫生，醫生寫張紙俾佢照腦之後，照完出嚟，咦原來入邊係積咗水或者有出緊血添喎，咁咧就要即刻去急症室㗎啦。呢啲咧其實可能真係佢跌親撞親之後咧冇理到啊，諗住好小事啊，咁咧其實呢啲問題都會引致到有啲認知功能嘅障礙出現咗㗎，因為可能喺佢出現出血啊或者積水嘅位置，都會令到嗰啲腦細胞唔能夠正常運作喎。跟住咧，仲有一啲抑鬱症嘅人士啦，抑鬱症嘅人士咧，其實會大啲風險引致到認知障礙症嘅。而有某部分嘅認知障礙症人士，其實佢可能係同時都有抑鬱症嘅，係啦。咁啊，所以咧佢哋早期嘅症狀可能好類近嘅，咁啊，所以都要咧揾翻一啲專業嘅評估，先會分辨得到底而家係情緒嘅問題啊，定還是係抑鬱症加認知障礙症嘅問題咧？咁樣咁啊。大家就如果真係有呢個需要嘅話，就要揾下評估服務啦。咁咧頭先介紹咗呢幾類嘅認知障礙症咧，大家都不妨真係去留意一下啦。其實我哋咧身體都有啲警號話俾自己聽，到底我係咪有呢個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咧？咁樣好啦，咁咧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去講下認知障礙症咧個病上面咧有啲咩嘅病理啦，等大家咧清楚啲嘅喎。咁咧頭先話最常見嘅係阿茲海默症呢個類型喎。咁阿茲海默症嘅話咧，其實係我哋嘅大腦啲腦細胞出現咗一啲病變。咁個病變係點樣嚟嘅咧？咁樣其實到而家為止都唔知點解突然間會出現呢啲病變嘅喎。不過喺一啲咁多年科研上面咧，其實都會知道咗大概個腦入邊發生緊咩事啊。咁我用呢個簡單啲嘅方法去講解俾大家聽。到底我哋腦細胞發生咩事啦？咁樣，如果係阿茲海默症嘅患者嘅話咧，其實我哋嘅大腦咧啲腦細胞喺由一個健康正常嘅腦細胞底下咧，佢慢慢出現咗病變，咁就引致到咧嗰啲腦細胞咧會隨住呢個病變咧有一啲死亡出現咗。咁正常咧，大家見到而家畫面個哈哈笑啦，你想像佢一個健康嘅腦細胞，咁好靚仔嘅喎，哈哈笑好開心嘅喎，係咪？咁我哋嘅大腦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養分嘅，例如頭先講嘅維他命 B12係一種啦，跟住又或者你平時食嘢吸收嗰啲營養啦，咁其實咧呢啲係用嚟養住我哋腦細胞，因為佢都要靠能量先可以喐得到噶嘛，你唔可以由佢餓嘅喎，係咪？咁咧喺呢個腦細胞入邊咧，我哋有好多水溶性蛋白質喺度嘅。呢啲蛋白質係正常㗎，係啦，咁我哋啲腦細胞啦，或者身體我哋唔同嘅位置都有好多呢啲蛋白質嘅，因為咧都係我哋腦細胞或者身體唔同細胞嘅結構組成部分嚟嘅。咁如果出現咗病變之後發生咩事咧？咁呢啲健康正常嘅腦細胞咧，就隨住呢個病變咧，就會慢慢喺呢啲大腦入邊咧嗰啲水溶性蛋白質出現一啲唔正常嘅狀態啦。呢啲唔正常會令到本身叫做水溶性嘅蛋白質變成唔能夠溶於水，咁即係話本身係溶得到嘅嘢而家溶唔到喎。你諗下，如果你掉一啲溶唔到嘢嘅嘢落一杯水度，會發生咩事啊？會慢慢可能沉低咗啦，或者浮喺度啦，咁會令到嗰杯水可能越嚟越渾濁啦，又或者嗰杯水咧你都唔敢飲啦，有啲嘢浮喺度喎，係咪啊？咁咧而喺我哋大腦入邊呢啲唔能夠溶於水嘅蛋白質咧，隨住佢一路浮下之後咧，佢會慢慢自己纏結埋一齊，纏結埋一齊，可能初期嘅時候咧，變成好似一條扭麻花有條麻繩咁樣嘅樣啦，跟住慢慢越積越大嚿㗎，佢會其他幾條繩纏埋一齊變成一嚿嘢啦咁樣，係啦，咁佢喺呢個纏埋一嚿嘅時候，亦都會出現一啲增生啦，咁引致到哇個大腦越嚟越多。你嗰杯水越嚟越多呢啲浮住喺度沉澱唔到嘅物質，自己纏埋一堆，越嚟越大嚿啦，好似我哋海入邊嗰啲垃圾咁。
咁如果咧個海入邊真係出現咗好多越嚟越多啲垃圾啦，咁我哋咧啲腦細胞咧就會引發到病變啦。因為咧，如果我哋嘅身體啦，其實咧本身就係一個保護機制嘅。譬如真係知道有啲病毒入侵咗，有啲外來唔應該存在嘅嘢入侵咗，我哋身體係好叻嘅喎，識得咧有啲抗體嘅細胞會去攻擊呢啲唔應該存在嘅嘢，諗住去趕走佢嘅喎。係啦，咁你譬如好似拎個匙羹準備撈翻杯入邊嘅嘢出嚟啦，點知咧一路搞一路撈嘅時候咧，佢越纏越大嚿，越纏越大嚿。係啦，咁喺攻擊呢啲過程，呢啲唔應該存在嘅物質嘅過程入邊咧，有機會喺嗰個過程入邊咧會攻打埋咧我哋本身咧正常嘅一啲腦細胞，咁會殺死咗個腦細胞。係啦，咁呢啲發炎啦，或者腦細胞病變嘅情況啦，其實就會引致到我哋啲腦細胞慢慢死亡，死咗之後咧，本身呢個腦細胞負責嗰啲認知功能咧就會出現咗問題啦。咁咧呢個就係喺顯微鏡下面咧，大家會見到嘅我哋照腦啦，或者係腦入邊啦啲腦細胞發生緊咩事啦咁樣，係啦。咁咧首先咧係一個正常嘅腦細胞啦，你見到幅圖上面咧好清晰嘅，都係好清楚見到啲腦細胞嘅。係啦，咁見到我哋細胞嘅組織啦，咁樣。咁如果阿爾茲海默症患者嘅話咧，會發生咩事咧？佢哋嘅腦細胞入邊咧，會開始出現一啲唔能夠溶解嘅蛋白質啊，喺嘅腦結核嘅腦嘅細胞入邊咧，就會出現咗呢啲一嚿一嚿嘅斑塊啦。係啦，咁呢啲唔能夠溶解嘅斑塊。另外咧，頭先話細細條纏埋一堆咧，好似我哋啲麻繩咁嘅東西咧，亦都會咧越纏越多喺我哋嘅細胞入邊。有啲喺出面，有啲喺入邊咧，呢啲增生咧引致到頭先話攻打佢之後咧，引致到有啲死亡嘅出現啦。咁呢個就係喺顯微鏡下面咧會見到嘅狀況啦。咁大家見到嘅咧就係，咦，好似好細嘅啫喎啲嘢，係啊，咁本身咧嗰啲蛋白質係好細嘅，咁但係佢如果唔能夠溶於水嘅話，呢啲一條條你唔好輕視佢喎，好似我哋咧屋企嗰個坑渠口如果你有啲頭髮掉咗落去，你又唔去處理嘅話，佢纏埋一堆喎，發生咩事啊？塞住咗啦，係啦，咁其實呢啲咧我哋叫做纖維結啦，或者蛋白斑塊嘅東西，其實都係一啲唔好嘅物質喺我哋個腦入邊出現咗，所以咧就會引致到阿爾茲海默症啦。好啦，到底有啲咩症狀咧？或者喺個過程入邊會發生咩事咧？咁樣。呢度咧就係有10個認知障礙症早期嘅徵兆啦，咁樣，咁但係咧都不妨咧豎起我哋10隻手指咯喎，一齊去睇下自己到底有冇出現到呢啲症狀咧？到底我係咪李姑娘所講？好似有啲症狀出現咗，使唔使進一步有啲行動咧？咁樣，好啦，我哋一齊去睇下自己有冇呢啲症狀。你豎起10隻手指喺度齊度之後咧，如果你發現自己有嘅，收埋一隻手指，陣間你睇下自己剩翻幾多隻咯喎，好唔好？係啦，咁第一樣咧最常見嘅症狀就係記憶力開始衰退嘅。咁呢個記憶力衰退咧就唔單單係普通話冇記性間唔中發生一次嗰啲，我哋要留意一下呢個記憶力衰退有冇影響你嘅日常生活喎。如果記憶力衰退有影響到日常生活嘅話，咁咧就有機會係一個認知障礙症嘅徵兆啦。如果你話我好間唔時先出現一次嘅呢個記憶問題，咁可能咧都係一個正常老化。好似好空泛咁喎。我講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嚇。可能咧各位老友記都有好多藥物要食㗎，係咪？咁頭先咧都提過，咦，有時拎起包藥諗下自己到底食咗未咧，係咪啊？咁你咧就要留意一下呢啲情況多唔多發生啊？如果你話我咧可能係成年先有一次咧試過好似唔記得食藥喎，咁同一個禮拜可能出現成3、4次。次次拎起包藥都要諗下，或者咧真係啦，去到覆診嘅時候，咦，點解我仲有咁多藥剩翻喺度嘅？係啦，咁呢啲咧就真係可能咧出現記憶問題咧嘅頻密程度比起正常老化多咗好多咯喎。正常老化講緊嘅係我哋間唔中出現一次嗰啲。
而真係認知障礙症嘅徵兆嘅話咧，就會係出現得比較頻密，而呢個頻密程度去到影響我哋日常生活啦。你諗下，一年先得一次，定係頭先我講一個禮拜有3、4次嘅，係叫做影響日常生活咧？咁大家諗下自己係邊一款咯喎。咁咪真係覺得有問題嘅，幫我收埋隻手指咯喎，係啦。咁呢個記性問題唔單止係食藥嘅，因為藥物咧淨係可能係頭先講一個例子啦。有啲朋友可能係佢唔記得咗熄火啦，唔記得咗閂水喉啦，又或者有一啲咧係落街買嘢嘅時候咧，經常買漏嘢啊，或者有啲試過係買完又買，搞到屋企有好多相同嘅嘢出現咗，係啦。就要留意一下自己係咪呢啲情況啦。哇，有一啲真係好誇張嘅，譬如咧，我見過有個老友記屋企咧係有幾十支嘅蠔油喎，咁嗰啲係全部都未過期，即係話佢買得好頻密先會引致到呢個未過期而有咁多噶嘛，係啦。另外就係、有一啲就係經常咧有一啲重複嘅嘢出現啦，譬如佢做完又唔記得咗。例如佢唔記得咗自己交咗電話費未啦，佢又去再交多一次啦。又或者有一啲係約咗朋友唔記得咗喎，到朋友打電話嚟，咦，點解你仲喺屋企嘅？我哋喺酒樓等緊你咯喎，係啦，咁你就要留意下自己係咪有經常呢啲因為記性問題引致到而家日常生活咧都經常出現呢啲障礙咯喎。好，跟住第二樣咧就係執行熟悉嘅活動咧，開始覺得咧有啲困難啊。例如就係你平時經常做開嘅嘢啦，甚或乎有一啲人士咧仲係返緊工嘅，你發現自己返工做一啲自己平時做開嘅嘢嘅時候咧，而家好似咧唔係幾識做，又或者係要花多咗好多時間去做。咁你就要留意下自己係咪呢個情況啦。譬如我都試過見過一次咧。入去咗大廈要登記喎，嗰個保安員咧重複問我嚟自邊個機構㗎？我答佢香港認知障礙症協會啦。跟住咧可能佢寫完個鄉字之後就話你話係咩機構話咁樣，咁重複問咗我呢個問題好多次嘅。咁咧你就要睇下自己有冇呢啲情況咯喎。我哋有機會係嗰啲事情真係你自己做開先會知道嘅。平時做開你話好輕而易舉嘅喎，而家點解覺得好似力不從心啊？做嘅時候咁困難嘅咧，真係理解唔到喎。咁你咧就不妨真係睇下自己有冇呢個情況啦。有嘅又幫我收埋第二隻手指啦喎。好，跟住咧之後就係講嘢嘅時候會有一啲咧開始表達得唔係幾好嘅情況啦。初時咧嘅認知障礙症又唔會即刻唔識得講嘢嘅，通常咧就係開始講嘢嘅時候冇咁流暢啦，又或者有時咧我哋諗唔起有啲詞彙啊，譬如叫做講嘢嘅時候咧冇咗啲字喎，開口唔知講乜嘢好，或者你啲朋友咧就喺度估你講乜嘢，好似玩緊遊戲咁樣，係啦，咁你咧都不妨真係留意一下自己係咪有啲情況啦。即係例如你講嘢俾佢聽嘅時候，佢哋要再翻譯，你係咪講緊呢一樣嘢啊？又或者有一啲人士咧就係某一啲東西嘅名咧唔記得咗嘅，即係拎起一啲日常用品，譬如一個遙控掣喎，咁咧佢哋可能咧講起嘅時候咧嗰個咧用嚟控制個電視啊，用嚟開冷氣嗰個嘢咧去咗邊啊咁樣，咦咁你就要留意一下啦。我係咪成日咧講唔出某一啲用開嘅嘢嘅名咧？唔記得咗啲名，真係要形容嗰樣嘢，跟住其他人咧先聽得明我講乜嘢嘅。係啦，咁你就睇下自己有冇呢啲情況啦，會唔會有好多詞彙唔記得咗啦？甚或乎咧，有啲人咧就係唔記得咗人名嘅，係啦，唔記得人名可能係再嚴重啲嘅階段啦，要留意一下咯喎呢個。好，跟住如果真係有，又幫我收埋一隻手指啦。好啦，跟住咧之後就係對時間地點嘅定位開始有啲迷失啊。咁譬如你會唔認得路啦，又或者唔知道自己喺邊啦，約朋友嘅時候咧經常去錯地方啦。人哋可能咧約你喺 A 地點，你去咗 B 地點啦，咁樣係啦，要留意一下，到底係我理解唔到人哋講嘅地方啊，定還是係我記錯咗，定係我真係認唔到啲地方咧？會有啲唔同嘅原因引致到你去錯地方嘅，係啦，咁你照睇下到底係邊一樣咯喎。有啲人咧，譬如我哋有一個老友記就係住喺長洲嘅，咁咧佢個仔咧通常就約佢，阿爸今日碼頭等，
平時大多數咧都係約開喺中環嗰邊嘅碼頭，即係佢要搭程船出中環嘅喎。咁咧，但係有一次咧，阿仔約佢嘅時候，等咗成半個鐘都未見阿爸嘅，架船都嚟咗，落晒船喎，都未見阿爸。打電話俾佢，我坐咗喺長洲嗰邊碼頭等緊你喎。咁要睇下到底係大家溝通上面出咗問題啊，定還是係真係？咦，我平時去開嗰個地方我都唔記得咗啦，我淨係話碼頭等我就坐咗喺度冇搭船啦咁樣。係啦，咁你要睇下自己係邊一樣啦，到底係搞錯咗人哋講嘅地方啊，定還是係真係唔識路咧？有一啲人士咧就係開頭嘅時候，一啲熟悉嘅地方冇問題嘅，佢可能係去一啲陌生啲嘅環境先會出咗問題啦。又或者係佢嗰個地方上面咧有啲改動啊，譬如屋企附近有一啲要裝修啊、圍封咗嘅地方啊，或者個附近嘅鋪頭執咗笠啊，而家都好常見啊，嗬。咁你行嗰條街嘅時候，咦，點解我揾唔翻咧？我要去嗰個地方講起執咗笠咧，都有啲得意嘅。有一個囡囡帶住爸爸咧嚟到我哋呢度做評估啦，咁咧佢就話其實我爸爸咧都記性好似差咗一段時間嘅，不過我都以為佢正常老化，直至到有一次阿爸話落街買報紙，跟住咧佢翻咗嚟之後咧冇份報紙喎，佢落咗去成半個鐘頭喎。其實落我哋樓下買報紙好快嘅啫，唔使半個鐘，但係佢咧半個鐘頭之後翻嚟話，間報紙檔咧執咗啦咁樣。跟住後尾阿女落街嘅時候發現，咦，唔係喎，報紙檔仲喺度喎，原來係爸爸咧行錯路揾唔翻個報紙檔啊！咁咧所以佢就覺得，咦，有啲危機啦，要帶咗爸爸過嚟做評估啦。咁呢啲就係可能屋企人可能要幫手留意一下，有冇呢啲情況發生咧？有機會嗰個真係出現咗認知障礙嘅人士咧，佢未必發現到自己呢啲情況㗎，佢因為日常都係照樣出街或者。其實因為即係香港唔係好大啦，你去揾下問下人啦，路在口邊都會揾得到你要去嘅地方。佢唔係好懷疑自己，咦，真係認唔到翻啲路啊，係啦。咁可能喺屋企人嘅時候咧，就會留意多啲。真係住咗幾廿年喎，佢嗰個地方識去嘅喎，好容易去嘅啫喎。點解而家佢都話唔見咗或者去唔翻嗰個地方咧？係啦，咁呢啲可能熟悉嘅人士咧就會留意得多啲啦。有一啲老友記就平時會翻開啲長者中心嘅，咁長者中心嘅同事又可以留意一下，譬如佢落嚟中心嗰啲時間會唔會搞到亂晒咧？平時可能佢都識得朝頭早落嚟打下卡啊，跟住參加下活動，但係咧近排去中心嗰啲時間，可能咧差唔多人哋差唔多就嚟閂門嘅時候先去啦。佢落到去可能成4、5點仲同人哋講早晨喎，咁咧就要留意下係咪搞錯咗啲時間啊咁樣。好，跟住咧之後就係判斷能力衰退喎。判斷能力衰退咧就係我哋究竟可唔可以分析到日常要做嘅一啲判斷啦，或者你去應付日常生活嘅一啲問題啦。譬如你真係遇到一啲要解決嘅問題嘅時候，識唔識諗解決辦法啦，或者識唔識做一個決定啦？呢個都係我哋判斷能力要做嘅嘢嚟嘅。咁如果真係出現認知障礙症嘅話，有機會呢個判斷能力可能連日常好簡單嘅嘢你都唔知點算好㗎。譬如真係屋企有一啲事情出現咗，假設啦，你突然之間洗下頭嘅時候冇水喎，咁大家會點做啊？有啲人可能會答我，揾啲熟水淋咗啲泡泡，跟住包住個頭之後咧，就陣間先再洗過啦。有一啲人士唔係㗎，企喺度等啦，企喺個沖涼房等啦，可能好凍㗎喎，係咪？係啦，咁你又去諗下頭先兩個解決問題嘅方法，邊個人可能出現咗認知障礙症咧？大家可能都心目中有個答案啦。其實咧，如果我哋呢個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嘅話，真係連日常咧有一啲好簡單或者你以前識做嘅判斷咧，而家會出現咗問題嘅。咁呢個又係問翻你自己就會知道啦。通常咧，我哋無論頭先講嘅一啲症狀啦，或者而家判斷力啦，你都係咧用翻自己去比較。咁你就唔係同人哋隔離屋比較，或者同你另一半比較喎。因為每個人咧本身嘅認知功能都唔同噶嘛。咁你咧可能話我今年嘅情況同1、2年之前咧自己嘅能力去比較咧，咁就會準確一啲嘅。你話我以前咧可能呢啲方面咧我識解決嘅喎，冇試過有問題嘅喎。但係今年咧唔知點解諗極都諗唔明喎。係啦，咁呢啲咧就可能真係出現咗一啲退化嘅跡象啦。
咁譬如而家多啲遇到嘅就係聽到一啲電話騙案啦。咁通常咧醒目嘅老友記就係知道，咦呢個騙案嚟嘅，收線唔好聽，或者見到嗰啲電話都唔聽㗎啦。大家而家係啦，咁其實咧你就可以留意一下自己會唔會都好容易相信人咧？誒諗住佢講到呢個好似好好喎，就去照樣相信佢咧咁樣啊。咁常見啲嘅就係可能大家去聽講座之後買咗一啲物品啦。又或者咧有一啲就係真係聽到電話騙案之後即刻走去撳錢過數俾人哋啦。咁我哋都遇到有一啲真係老友記遇到騙案之後咧，就屋企人發現到佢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就走嚟求助嘅，係啦。咁呢啲其實咧都係個老友記出現咗判斷力嘅問題啦，先會引致到佢唔識分辨到底嗰個人係佢啊，定還是係真係嗰個事實嚟嘅咧咁樣。好啦，跟住咧之後就係我哋日常生活上面咧，其實都會有好多咧需要按時去做嘅嘢，例如交下啲帳單啦，又或者覆診啦，係咪啊？又或者約咗朋友邊日去邊度飲茶啊咁樣。咁咧其實呢啲咧都係你會平時咧有啲老友記就係寫喺個電話嘅一啲約會記錄嗰度啦，有啲咧就係喺屋企個月曆嗰度 mark 低啦，係咪啊？咁因為咧。大家而家啲覆診可能都好多嘅，又或者都係隔好耐先再一次覆診。有啲老友記就將嗰啲覆診紙夾喺個月曆嗰度，都係提示自己啦，或者寫喺月曆嗰度。咁會唔會咧？有時真係咦寫咗之後咧，因為都隔咗好耐啦，咁就算睇翻個月曆，咦今日好似寫咗啲嘢，但係咧又冇諗住要去做喎咁樣呢個就可能真係見到嗰個覆診紙或者見到月曆 mark 低咗都唔記得去做嘅情況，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咁嘅狀況出現咗咧？又或者有一啲短期記憶咧，真係好短嘅可能咧約咗我哋可能睇醫生啊，或者做評估啊，咁我哋咧可能都會打電話提示一下佢啦。之前嗰晚打電話提完㗎啦喎，跟住咧第二朝未見佢喎，再打電話俾佢。我去咗邊度玩咯喎，我唔記得咗喎，我就冇約過你喎，或者佢會講呢個就係真係咧有一啲日常生活要做嘅嘢，佢經常忘記咗啦引致到有一啲困難，真係應付唔到自己日常生活啦，要屋企人經常提示佢啊，又或者報咗中心啲班組要成日揾人打電話俾佢啊咁樣嘅。咁有一啲人士咧就係經常會自己將啲嘢咧亂咁擺啦，跟住揾唔翻嘅你話我呢樣嘢有喎，我成日發生嘅喎，例如揾唔到自己眼鏡喺邊度啦，擠咗上頭度之後揾唔翻啦，又或者有啲揾唔到條鎖匙啊，揾唔到個電話擺咗喺邊度咁你要留意一下咧，呢啲情況有冇越嚟越頻密？而另外咧就係留意下擺放個位置咧，會唔會真係都好誇張嘅？即係如果咧係認知障礙症嘅人士有機會去咧擺嘢亂擺嘅情況咧，真係好嚴重嘅。例如我哋會開雪櫃，見到佢擺咗條鎖匙喺入邊啊，可能真係買完餸翻嚟好匆忙咁，連埋啲餸擺咗入去啊咁樣係啦。咁你就睇下自己有冇呢個狀況出現咯喎。好，跟住咧之後就睇下有冇情緒或者行為嘅一啲改變啦。以前可能呢個人比較情緒好啲或者脾氣好嘅，冇咁容易發脾氣。而家可能好小事咧都會大發雷霆啊，或者會同朋友啊、屋企人鬧交嘅，或者係聽到人哋講少少嘢咧，佢有啲唔順意之後咧就會發脾氣啊咁樣嘅情況係啦。咁呢個狀況咧都可能係一啲認知障礙症影響咗，因為個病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能唔能夠去管理翻自己咧嘅一啲社交情緒呢個可能係一個病影響咗你管理唔到喎咁樣。咁另外咧就要留意下有冇咧一啲理解視覺或者一啲空間嘅信息咧出現咗困難啦。譬如我哋常見啲嘅就係行路嘅時候咧，你認唔到路啦，又或者係譬如商場通常咧而家有啲落地玻璃門啊、落地玻璃嘅一啲屏幕啦，你真係睇唔到撞咗埋去啦，或者行路嘅時候咧，好容易撞親側邊同你行過喺附近嘅人嘅你分唔到啲空間距離啊咁樣咁你就留意下有冇呢啲情況，又或者喺屋企咧，其實可能都會觀察得到嘅。你會唔會有時咧行入啲房門啊，入去 toilet 嘅時候咧，都會撞咗佢個門框，或者甚至係撞落到門嗰度啦。咁呢啲可能都係啲空間距離之間咧，你分辨唔到啊。
有一啲咧做開運動嘅人士可能會特別留意到呢個情況，譬如你打開羽毛球啊，或者耍開太極咧，以前你都做到嘅，但係依家咧你成日都打唔中個波，或者啲動作咧左右撈亂晒，係啦，咁都不妨留意下自己有冇呢個狀況啦。咁最後一個徵兆咧就係性格開始變得孤僻啦，收埋咗自己，唔想接觸朋友，甚至乎係仔女啊、屋企人都唔想接觸嘅。咁有一啲性格嘅改變。咁咧，如果大家咧頭先數起咗10隻手指，而家發現自己唔見咗一兩隻，唔見咗3、4隻，甚或乎係更加多嘅手指收埋咗啦。咁咧，即使你淨係得1樣2樣嘅話，我都建議大家不妨咧去留意一下你出現呢啲症狀咧有冇越嚟越頻密嘅程度。你可以咧幫自己做少少記錄嘅。如果你發現自己有嘅，喺你個月曆嗰度幫我打個交叉。如果你一日之內發現幾次嘅，喺同一個格仔打多幾個交叉，係啦。咁你咧過咗幾個禮拜之後，再去睇翻個月曆，如果上面真係有好多好多交叉，或者你都覺得個數目唔少喎，咁咧你都可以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去問下，到底使唔使做一個評估服務咯喎。好，咁咧介紹一個朋友俾大家識下啦。如果你話我頭先嗰啲症狀都好似有又好似冇喎，我咧就介紹呢個朋友俾大家識，希望大家咧聽完呢個陳老太嘅故事之後，你都明白更加多到底咧自己有冇一個症狀出現咗啦。咁陳老太咧，我哋一齊幫佢分析一下。到底佢使唔使揾阿李姑娘做評估咯喎，好唔好？陳老太咧係好中意咧，每一朝都去飲早茶噶。咁可能有好多老友記都係一樣，係咪？咁佢咧就飲早茶之前就中意買份報紙嘅喎。佢通常喺屋企樓下咧個報紙攤嗰度買一份報紙嘅。咁買完報紙之後咧，佢會擠落環保袋啦。咁之後咧，佢就行去附近嘅酒樓飲茶啦。但係行去酒樓嘅途中會經過一間便利店，佢又入去買翻同樣嘅報紙。即係買2份一樣嘅報紙喎，跟住咧又擠落去個環保袋啦。咁去到酒樓嘅時候咧，就飲完茶之後會俾錢找數啦。咁佢咧每一次找數嘅時候咧，都會同櫃台嗰個收銀姐姐講話：你咧找啱啲啊，唔好呃阿婆錢啊！你數啱數啊咁樣係啦。咁大家會覺得咦咁奇怪嘅，都飲開飲慣啦，點解都會同個收銀姐姐啲態度咁樣嘅？同埋其實你自己都可以計下啱唔啱噶嘛？點解會第一時間就同人哋講你唔好呃阿婆錢啊咁樣咧？幫我記住陳老太嘅嘢啦喎。好啦，跟住咧之後陳老太飲完茶咧就會行路去翻去屋企啦。但係行到翻屋企嘅途中，佢會經過一公園嘅，佢就習慣走去公園嗰度坐下唞下涼啦咁樣。咁咧佢嗰日咧坐下嘅時候咧，有個街坊路過，好奇問下佢啦：喂，陳老太，你係咪唔舒服啊？晨早流流着住件冷衫坐喺度，今日30幾度喎，你唔熱嘅咩？但係其實呢個街坊見到陳老太流晒汗嘅。點解流晒汗都唔除冷外套咧？繼續坐喺度咧，喺度曬到流晒汗咁樣咧？咁陳老太聽個街坊咁講，晨早流流做咩咒我病啊？跟住就發脾氣走咗啦，係啦，咁都係嘅，晨早流流做咩一埋嚟就話我病咧咁樣？不過街坊真係咧擔心佢，哇做咩大熱天時着件冷衫坐喺度咧咁樣，係啦，跟住後尾翻到屋企之後，陳老太就會喺佢環保袋拎翻嗰啲報紙出嚟啦。咁呢啲報紙咧就越搭越高啦，高到好似佢個半身咁高噶啦。但係咧每一次阿女翻嚟屋企諗住幫佢清咗啲垃圾嘅時候咧，陳老太都會發脾氣制止佢，就話做乜抌我啲嘢啊？啲報紙有用㗎咁樣。哇！你諗下屋企儲咁多報紙，其實咧都會引致到可能嘢曱甴啊，或者啲衞生問題啦，係咪？好啦，大家聽完陳老太呢個故事之後，大家覺得陳老太有冇需要揾李姑娘呢？陳老太出現咗啲咩問題啊？首先我哋睇下先。我哋咧要知道自己有咩症狀先可以去睇醫生或者做評估嘅喎，所以咧你都要留意下自己出現咗咩問題啦。第一樣嘢，陳老太買完又買同樣嘅報紙，一日買2份一樣嘅報紙喎。呢個咧就係記憶力出現咗問題，所以真係一個轉彎佢又唔記得咗頭先已經買咗啦，記憶力開始衰退咯喎。留意到一個症狀咯喎。第二樣嘢，我哋紅色提示咗大家咩嚟㗎？去完飲茶之後咧找數咧，佢自己唔計下個數啱唔啱，佢反而係叫人哋喂唔好找錯喎，唔好呃阿婆喎咁樣，即係話可能日常簡單嘅運算都出現咗問題喎，計唔到簡單嘅數喎，有2個問題啦。好，跟住仲有咩問題啊？大熱天時咧，着住件外套坐喺度流晒汗都唔識除冷衫，
咁咧有啲朋友可能話：咦，佢唔識分冷熱。其實咧呢個就未必唔係唔識分冷熱嘅問題，因為佢都真係流晒汗嘅。呢個咧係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啊！即使真係覺得好熱咧，佢都唔識得要除咗件冷衫去。我哋咧都可以留意到，譬如真係坐喺公園嘅時候咧，有啲老友記佢都會有呢個情況嘅，佢可能真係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啦。又或者調翻轉，有時咧係寒冷嘅天氣咧，佢都可能着到好少衫坐喺度咧，打晒冷震啊，好凍都唔着翻件衫，唔翻上去拎翻件衫嘅，係啦。咁呢啲咧都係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嘅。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好容易發脾氣嘅喎，係啦。咁呢個容易發脾氣咧，就係頭先我提大家情緒控制出咗問題喎。咁陳老太即係出現咗4個問題啦。頭先10樣嘅徵兆，佢有4樣。咁陳老太使唔使進一步要揾下李姑娘啦，或者去睇醫生啊？要㗎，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如果真係出現咗呢啲症狀，可以點做咧？咁樣好，咁咧就介紹一下俾大家認識下啦。如果你真係出現咗呢啲認知障礙症嘅情況，又或者你懷疑自己患上認知障礙症，你可以有幾個途徑去睇醫生或者去進一步跟進嘅。第一嘅話咧，就係你可以咧。平時你話啊，如果我有睇開政府門診啊，攞開一啲三高嘅藥物，你可以嘗試去睇門診嘅時候，或者約一個門診嘅俗稱街症嘅期啦，就去揾翻普通科醫生。咁門診醫生咧就唔可以處理認知障礙症嘅，因為佢冇藥物可以開到俾你啊。咁咧佢要經過轉介之後咧，安排你去見職業治療師做評估啦，然後咧再喺評估之後睇過個真係有需要跟進啦，咁就會轉介上去咧醫管局係嘅一啲專科部門，係專科喎，唔係普通科喎嚇。咁專科咧包括咗譬如老人科啦、老人精神科啦，或者記憶診所呢啲嘅。咁呢啲咧可能要有醫生轉介信啦，或者經門診醫生轉介。咁嗰封轉介信點嚟㗎？封轉介信你可以自己出去揾一啲私家嘅醫生去睇完啦，寫個轉介信。又或者嚟我哋認知障礙症協會睇完醫生寫個轉介信，都會拎到呢封轉介信嘅。係啦，咁另外出面有私家嘅診所啦，或者私家醫院啦，你都係可以揾翻老人科嘅醫生去睇翻呢一啲情況嘅。咁我哋咧認知障礙症協會咧就會有一個記憶診所嘅，係啦。咁記憶診所咧入邊咧會有早期檢測，即係認知評估服務啦。咁如果你約期之後咧，你就會揾到我呢個李姑娘啦。咁咧我哋就會幫大家做一個詳細嘅認知評估。咁嗰個評估可能要個幾鐘頭嘅喎。咁做完評估之後咧，我哋就會話到俾你聽，到底有冇一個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啦，需唔需要進一步跟進咁樣啦？係啦，咁如果真係要進一步跟進，就可以選擇喺翻我哋呢度咧睇我哋老人科醫生啦，或者記憶診所指定嘅醫生啦。咁醫生咧睇完之後，唔係即刻可以幫你斷症嘅喎，無論政府醫院、私家醫生或者我哋記憶診所咧，都唔係即刻斷症嘅，因為醫生咧都要睇咗，譬如我哋做認知評估嗰個結果啦，然後咧會做一啲簡單嘅臨床嘅檢查啦，然後咧就會安排可能要做一啲抽血啊或者照腦嘅檢查，先可以咧確定得到而家呢個症狀係由咩引致嘅。大家頭先都聽過認知障礙症分好多類型啊嘛，所以醫生個斷症咧都要睇翻而家係咩事咧。有一啲人士可能 check 完之後唔係認知障礙症嘅喎，係其他問題，咁都可以咧喺嗰個檢查嗰度揾得到出嚟嘅。係啦，咁所以醫生會轉介去驗血啦、照腦啦，可能係照腦掃描啦、磁力共振啦，或者靜電子掃描，或者要抽下脊髓液。係啦，視乎翻醫生臨床判斷到底要做咩檢查嘅。做完晒啲檢查翻嚟，醫生可以做診斷啦。診斷之後咧，有一啲人士真係唔係認知障礙症嘅喎，可能係初期嘅退化跡象，又或者係揾到譬如頭先講嘅缺乏維他命 B 啊，或者甲狀腺功能問題咧，呢啲咧就要跟進翻相關嘅病啦。咁有一啲人士咧就係確診係認知障礙症喎，會按翻咧佢嗰啲檢查結果去診斷出到底係咩類型嘅認知障礙症，然後咧就開翻啲藥物可以處理啦。其實如果真係發現有認知障礙症，而家咧都會有好多唔同類別嘅服務嘅。咁初期嘅人士就可以去下一啲訓練嘅中心啦、日間中心啦，做一啲專門性嘅
認知刺激活動嘅治療啦。有一啲咧就係可能咧要去翻嗰區嘅長者中心參加啲相關嘅服務啦。咁如果你話再嚴重啲或者後期啲嘅狀態咧，就可能需要一啲院舍嘅照顧啦，咁樣係啦。咁至於照顧者上面，其實而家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支援服務嘅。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翻你嗰區嘅長者中心嗰度咧查詢翻相關嘅服務嘅喎。咁有啲咩治療嘅方法咧？咁樣認知障礙症有冇得醫㗎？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及早察覺有咩警號啊嘛，咁即係話俾大家聽，及早揾到嘅時候有得醫嘅喎。點解會話有得醫咧？以前嚟講咧，認知障礙症真係叫做冇得醫嘅，只可以咧透過藥物去舒緩一下啦，或者減慢到個退化啦。咁而家咧，哇！一個好好嘅消息啊！其實由舊年先開始咧，香港可以有新藥啦。咁咧呢個藥物上面咧，就可以處理到個真係個病理嘅部分啦。咁可以咧緩解翻因為嗰啲壞嘅蛋白質喺我哋個腦入邊積聚咧，而引發到嗰啲腦細胞死亡嘅問題嘅。咁所以新藥上面咧，真係一啲抗澱粉樣蛋白嘅一啲藥物，真係針對性壞蛋白嘅出現嘅問題嚟嘅。咁以前傳統嘅藥物咧，而家都繼續用嘅，唔使擔心。咁咧就係可以緩解翻一啲症狀啦，或者減慢到嗰個退化出現啦。舊嘅藥物或者用開嘅藥物咧，其實就唔係話可以根治嗰個病，但係咧可以針對性地咧，令到我哋一啲未死嘅腦細胞繼續活躍得到，可以繼續用得到。咁所以咧都會有效嘅。然後咧仲有一啲非藥物治療啦，就係講緊我哋會做唔同類型嘅認知刺激活動啦，或者你哋平時去參加中心嗰啲唔同類型嘅活動啦，係啦。另外咧仲會鼓勵大家可能咧真係要去學下新嘢啦。照顧者上面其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技巧可以學下啦，了解多啲新嘅一啲用法啊，或者喺嗰個照顧上面有啲咩要留意嘅地方啦。我哋個社區亦都可以有一個認知友善嘅環境啦。可以透過呢啲唔同類型嘅一啲治療嘅方向之後咧，其實就係可以維持翻呢個患者有一個好嘅生活質素啦，可以繼續喺我哋咧熟悉嘅社區嗰度生活得到嘅。非藥物治療上面咧，我哋會有一個認知刺激嘅活動啦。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真係想參加啲認知刺激活動，都可以留意翻我哋網頁嘅。咁點解認知刺激活動係有效嘅咧？咁樣其實咧，我哋嘅大腦就係一個叫做神經可塑性，就好似我哋身體咧本身自我修復嘅機制啦。譬如你戒損手之後，真係會結啦，跟住好翻咁樣。咁我哋嘅大腦咧，其實知道咗有一啲障礙出現咗，有啲腦細胞死咗啦。其實佢都好醒目地咧，會開始咧搭建一啲新嘅神經路線嘅。呢啲神經路線點樣可以刺激到佢咧搭得快啲或者生多啲咧？就係透過大家去接觸新嘅事物，去學嘢，去用多啲個腦咧，其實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有新嘅神經路線咧可以建造出嚟。咁呢啲神經路線就好似我哋平時咧嗰啲公路咁樣啦，你由一個地方去另一個地方，有機會嗰啲公路咧塞車喎。咁咧我哋香港就好多條路噶嘛，係咪？你知道某一個地點塞車，你會改搭另一個交通工具，跟住轉咗航道之後咧，繼續可以去翻目的地。呢啲新嘅神經路線都係咁樣。我哋咧只要去學下新嘢嘅時候，搭多啲新嘅神經路線，即使中間有一啲腦細胞死咗咧，只要有新嘅神經路線搭得通嘅話，你都可以繼續完成到原先識得做嘅任務嘅。咁所以大家去學嘢咧，就係搭呢啲路啦。好，跟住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嘅大腦咧，都會透過咧去學新嘢啦，就會咧儲多啲認知儲備嘅。咁你話可能以前細個冇乜讀書喎，而家學翻得唔得㗎？可以嘅。咁其實咧，透過我哋去學唔同嘅嘢，其實我哋嘅大腦儲多啲錢，儲呢啲錢咧就係用嚟做一個儲備啦，就係預防如果真係唔好彩出現咗認知障礙症嘅話咧，其實越多嘅儲備咧，你退化嘅速度係越慢嘅。咁你話我好懶嘅，唔中意用腦嘅，咁咧你個大腦入邊個儲備可能少啲，咁就有機會令到咧你真係唔好彩出現認知障礙症嘅話，嗰個退化咧會好快咯咁樣。咁走去學多啲嘢啦，用多啲個腦啦，就可以幫大家儲多啲錢落你嘅豬仔存啱，儲多啲儲備啦喎。
然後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去參加唔同類型嘅活動嘅時候，其實都係可以咧改善我哋心血管健康啦，舒緩我哋嘅情緒同埋壓力啦。呢個咧都係可以咧降低翻患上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嘅。其實呢啲唔同嘅認知刺激活動咧，我哋真係咧喺一啲不同類型嘅研究入邊咧，都係有實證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大腦有呢三個真係嘅要素啦，先可以有效地咧幫手去減慢翻我哋嘅退化，或者係可以抵禦翻呢個認知障礙症嘅。咁有一樣嘢要提提大家啦，如果我哋嘅大腦啲腦細胞真係唔好彩有認知障礙症，出現咗腦細胞嘅死亡啦，咁死咗嗰啲咧，我哋係救唔翻嘅。咁所以咧，我哋期望係越早發現呢個病嘅話，希望死嘅腦細胞少啲，咁我哋可以救翻未死嘅腦細胞，或者令到未死嘅腦細胞繼續可以活躍得到，或者係用得到。咁另外咧，我哋嘅協會啦，亦都創辦咗一個綠藝嘅健康生活嘅模式啦，或者認知刺激嘅活動啦。咁大家咧有興趣去睇下呢個綠藝係啲咩嚟咧，亦都可以去翻我哋嘅網頁啦。咁我哋呢個綠藝咧喺我哋平時日間中心咧都會用到嘅一套綠藝，就係一套多元智能嘅訓練模式嚟嘅。咁透過做齊呢綠藝咧，我哋就可以達到咧一個認知刺激嘅功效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翻我哋網頁嗰度睇下，咦綠藝我究竟日常生活有冇咧？咁入邊包括咗禮樂射御書數呢綠藝嘅，係啦。咁有運動啦，有音樂啦，有我哋啲專注力啦、空間感啦。有語言學習啦，有數學邏輯啦，亦都有一啲人際關係或者社交活動嘅。呢啲綠藝我哋鼓勵大家日日都去做齊啲綠藝，咁就可以咧等我哋嘅大腦刺激啦更加多元化一啲，咁先可以咧去抵禦翻呢個衰退嘅問題嘅喎。好啦，最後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預防咧咁樣。既然認知障礙症咧而家都真係越嚟越多老人家出現啦，我哋開始懷疑到自己有啦，或者你未出現一啲症狀喎，我哋都可以做定一啲預防功夫嘅，係啦。咁我哋知道有啲咩風險先可以預防得到噶嘛，係咪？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會揾得到唔同類型咧嘅認知障礙症咧，引發到有啲風險危機啦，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舊年出咗到底有啲咩風險危機會大啲機會患上認知障礙症咧？好，睇下綠色呢個圈圈啦，就係早年嘅時候，即係咧你後生嘅時候啦。越讀得書多嘅人士咧，患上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就低啲啦。跟住去到中年啦，即係18至65歲，哇！呢個中年都係好闊嘅，係咪？係啦，咁咧。入邊咧會有好多唔同嘅狀況嘅喎，你見到咧嗰啲數目字就係講緊，如果你已經有呢一啲症狀出現咗咧，你相對起一個正常健康人士咧，患上認知障礙症嘅風險會提升咗幾多啊？譬如你已經聽覺出現咗障礙啦，你會高一般人咧出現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咧7%喎，然後咧你有膽固醇高又高7%喎，跟住咧可能有血壓又高2%，糖尿又高2%，大家幫我計下數啦，頭先心算呢個問題。係啦，你如果揾下自己已經出現咗嘅症狀有啲乜嘢嘅時候咧，加埋埋，你應該高出人哋或者高出你一般其他朋友啦，你嗰個患上認知個障礙症嘅風險高咗幾多咧？咁樣你見到咧，其實都係一啲三高嘅問題啦，或者食煙飲酒啦，唔做運動啦，曾經咧個頭部受過傷嘅呢啲咧其實都係會引致到有一啲風險因素出現咗咯喎。好，跟住去到晚年啦，晚年呢個圈圈細啲，但係咧都有幾個唔可以忽視嘅情況，包括咗咧我哋缺乏社交，即係咧你匿埋自己唔接觸其他人，或者有啲人不嬲都唔係好中意去接觸其他人嘅，咁相對地你會用嘅語言又少咗啦，或者接觸人嘅時候你要去用到一個社交嘅認知又會少咗啦，咁呢個咧都係會大咗5%出現認知障礙症嘅，然後視力出現障礙咧又會多2%啦。空氣污染咧，呢個我哋改變唔到啦。不過咧，可以即係幫手做下嘢，救下呢個地球啦。咁空氣污染都有3%喎。咁加埋埋，如果你話哇，我全部嘢都出現晒喎，咁發生咩事咧？你咧
可能會比起其他人咧高45%出現呢個認知障礙症。但係調翻轉，如果你話我呢啲嘢全部都冇嘅，或者我哋嘅風險好低嘅，咁你比起其他人咧就減低咗45%出現認知障礙症啦。咁即係話我哋可以做嘅就係避免自己有三高，或者我哋要做多啲運動。多啲去參加社交活動咁日常上面可能係健康飲食啦，然後咧就係盡量唔好食煙飲酒啦，跟住做多啲去運動，等自己維持翻嘅身體嘅心血管健康啦。多啲去用腦筋學下新嘢啦，又或者留意翻自己有冇真係身體有啲警號出現咗，聽力視力開始出現問題啦，咁就要盡快跟進啦。雖然咧真係出現咗障礙，會引致到你大啲機會有認知障礙症，但係如果你咧處理得早，用翻啲輔助工具，其實相對地佢會引致到有危機或者有問題嘅風險因素，又可以降低翻啲啦。咁所以就唔好忽視，唔好唔理佢咯喎。係啦，好咁另外平時日常上面啦，你都可以咧用多啲個腦筋，等自己咧可以有啲機會去動下腦筋啦，就唔好話好懶啊，我唔中意去用腦㗎，我淨係中意喺屋企瞓覺係啦。咁就個腦袋好懶惰，個人又好懶惰，咁都係會大啲機會退化嘅。係啦。有啲例子話俾大家聽，平時可以做啲乜嘢咧？你可以朝頭早去公園晨運嘅時候，就唔係淨係行啦，你可以揾下啲街坊朋友傾下偈啦。因為傾偈嘅過程入邊，我哋要動腦筋嘅，我哋要回應人哋啦，用下你嘅語言啦，又或者都有一啲社交喺度嘅，係咪？跟住又去學一啲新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等自己咧多啲新嘅神經路線搭翻出嚟喎。睇報紙或者睇電視嘅時候咧，你都唔好淨係睇啦，或者有啲老記睇睇下就瞓着咗覺，咁你都不妨留意下睇嘅時候要留意啲乜嘢啦，或者點樣可以動多啲腦筋啦。譬如你記住嗰啲新聞嘅內容，然後第二日去同啲街坊飲茶啊，去晨運嘅時候都可以同大家交流啦，傾翻嗰啲內容啦。跟住真係留意一下，咦，原來而家有啲咩新類型嘅騙案，跟住就自己諗下遇到啲騙案嘅時候點算呢？點樣可以拆解呢個騙案呢？咁樣係啦，咁其實都係等大家有啲動腦筋嘅機會嘅。呢啲咧就係一啲例子俾大家參考一下，到底我哋平時咧可以做啲咩類型嘅活動，可以等個腦袋靈活啲，多啲機會等自己去搭建新嘅神經路線啦，又或者係增加翻我哋嘅大腦儲備嘅。係啦，大家可以參考一下，或者你去翻你個區嘅長者中心，其實都有好多類型唔同多元化嘅活動啦。咁如果你真係發現屋企人或者自己患上認知障礙症，或者懷疑自己唔知係咪認知障礙症喎，咁咧你就唔好淨係喺度擔心啦，因為擔心可能都會引致到咧你啲情緒唔好啦，都會更加咧令到你真係呢個情況越嚟越嚴重嘅。咁都不妨咧去揾一啲檢查啦，或者睇醫生啦，去揾翻個病因出嚟啦，揾翻點解而家有呢個情況出現咗啦。及早去發現到呢啲問題嘅話，我哋先可以根治得到噶嘛。頭先都提過，認知障礙症分咗好多唔同類型嘅，亦都有一啲好近似嘅症狀，可能唔係認知障礙症，其實及早咧可以解決咗嗰啲問題，就可以避免咗個退化出現啦。咁所以咧，大家都不妨走去了解一下自己嘅情況啦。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就要及早去根治啦，或者去揾一啲方法去醫治一下啦，咁樣係啦。咁如果大家都真係有啲擔心，唔知係咪有呢個問題喎，咁都唔使擔心嘅。大家可以打返我哋嘅熱線電話去問下，到底你呢啲症狀需唔需要做進一步嘅評估咧？咁樣。咁呢度咧有我哋嘅熱線電話，係啦，咁咧都祝大家老當益壯啦。咁上面呢啲咧公仔其實係提示大家，我哋咧平時點樣可以咧保護我哋嘅頭腦多啲啊？譬如我哋有充足嘅睡眠啦，經常去學唔同嘅嘢啦，勤力啲做運動，多啲做運動，保持友好嘅社交啦，然後保持心情愉快啦。定期要做下啲身體檢查，或者咧留意下自己大腦健康嘅情況嘅，保護好個頭腦，唔好跌親撞親個頭喎。係啦，跟住培養新嘅興趣。好啦，咁咧依家睇下大家有冇啲問題想問下啦。
好，我喺聊天室嗰度咧見到有人有啲問題問下嘅喎，咁咧我就逐一去解答一下先。好啦，首先咧有一位朋友咧就問啦，佢話疑心好重啊，懷疑自己周身唔舒服係咪一種症狀呢？啊，首先認知障礙症咧都會引致到有啲疑心重嘅，咁疑心重就要視乎翻咧呢個狀況咧有啲咩懷疑啦，譬如咧有啲人就懷疑屋企人偷佢嘢啦，有啲人咧就懷疑譬如個伴侶有另一半啦，係啦，咁啊有啲婚外情啊呢啲情況啦，咁咧但係又唔係事實嚟嘅，可能係啲妄想出現咗啊，咁亦都有一啲朋友咧就好似呢位朋友留言咁話，好似懷疑自己周身病痛喎，嗱咁咧。其實咧，我哋如果真係咧有啲疑心出現咗咧，你就要留意一下呢個疑心咧有冇影響到你嘅情緒啦。啊，如果你話我經常咧因為疑心好重之後咧，又唔中意接觸人啊，又或者咧成日覺得自己周身病痛，唔想出街，唔想接觸唔想去參加啲社交活動。呢個咧，其實你都要跟進一下，即使係咪認知障礙症而引致呢個疑心啦，你懷疑自己身體唔舒服喎，應該都要去咗檢查，睇下醫生先，睇下係咪真係唔舒服，定還是係純粹你多疑啫？係啦，咁我哋要等嗰個即係做完啲檢查啦。精準嘅結果話俾你聽，到底你係咪真係唔舒服，定係自己多疑啊嘛？咁佢拆解咗呢個擔憂先，然後咧，如果真係都有啲唔同類型嘅症狀，除咗疑心之外，你會發現自己記性都差啲喎，咁咧你都不妨咧真係要做下啲評估，睇下自己認知功能有冇其他嘅衰退出現咗啦咁樣。好，跟住咧有一位朋友就問啦。點解一啲認知障礙症嘅病人咧有幻覺，係咪咧一定要用藥物治療嘅？啊，咁咧某一類型啦，或者某一啲認知障礙症嘅人士咧個病嘅症狀咧係會引致到佢有啲幻覺出現，例如可能佢聽到某一啲聲音啦，譬如經常聽到人哋撳門鐘啊，或者屋企冇養貓聽到有貓叫啊，呢啲可能都係幻覺嚟嘅，聽力嘅幻覺呢個係。咁有一啲人咧係會睇到有啲幻覺視幻啦，咁可能會見到過咗身嘅親人啦，屋企見到好多咧其他屋企人見唔到嘅嘢，譬如佢見到有啲動物喺度跑嚟跑去啊。見到有一啲小朋友喺度玩啊咁樣，咁咧大家又唔使擔心你話哇係咪即係見到鬼咧？其實可能係個病引致到佢有啲視幻出現咗，咁咧透過藥物治療其實可以減少翻呢啲情況嘅。咁有啲人可能會擔心話食藥係咪會唔係幾好咧？其實咧而家啲藥物咧都係會真係醫生按翻嗰個病人有需要先開嘅，有一啲就係處理完嗰啲幻覺之後咧，等佢個情緒會放鬆翻一啲，即係譬如假設你自己有一啲幻覺，或者你唔知係咪幻覺嚟㗎嘛，因為你淨係以為見到點解咁多過身嘅屋企人喺間屋度存在，可能你個人會好驚㗎，即係你成日覺得好似見到鬼喎，認住有啲嘢喎，係咪？係啦，咁始終個心會唔安樂嘅，咁其實啲藥物都係幫佢舒緩情緒嘅啫，又唔係話真係要落好重啊，同埋一般老人家會用嘅藥物都係好輕微嘅，係啦，咁另外我哋都可以透過做非藥物治療啦，咁譬如你話佢真係喺屋企嘅時候好多幻覺㗎喎，咁盡量佢喺屋企嘅時候多啲屋企人陪下佢啦，有其他人陪住佢，可能傾下偈，等佢舒緩咗個情緒，減少咗佢經常去望住嗰啲幻覺嗰啲機會啦。又或者你日頭可以安排佢翻下啲日間中心，咁佢即係有啲精神寄託啊，有啲嘢做下嘅時候咧，都減少咗停留喺嗰個空間，經常有啲幻覺出現嘅情況啦。咁通常參加完一日嘅活動好攰啊，翻到屋企咧容易啲瞓覺，都會減少啲咧佢經常話見到啲幻覺呢啲擔心啊嘅情況出現咯。好，跟住又睇下有啲咩嘅問題再出現嚇。好，跟住咧，我見到有個問題咧，就問請問咧失智症係咪同認知障礙症一樣嘅咧？其實咧無論失智症啦、腦退化啦、認知障礙症啦、老年痴呆症啦，呢幾個名咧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唔同時期啦，喺唔同嘅地方嘅叫法嗰個名唔同啫。譬如失智症咧，多數喺中國大陸啦，又或者台灣咧都會用失智症嘅，係啦，因為認知功能失去咗，咁啊叫做失智症啦。咁喺香港以前叫做老年痴呆症啦，曾經有段時間叫過腦退化。但係因為呢個名咧唔能夠正確講翻個病啊，即係頭先雖然話腦部出現退化啫，我哋個腦如果退化咧，都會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病，
有啲會影響活動功能，譬如柏金遜症嗰啲啦。咁有一啲會影響認知功能。咁如果就咁叫腦退化咧，就會好容易令到人混淆啦。所以咧就會改咗個名叫做認知障礙症，真係呢個退化影響認知功能嘅，係啦。所以喺唔同嘅名啦，或者個名稱上面咧，都係想大家清楚啲去分辨到唔同嘅病啦。咁喺唔同嘅地區嗰個用法唔同啦，咁樣。好，跟住咧有人想問咧，最主要想問同認知障礙症病人溝通技巧啊，有時可能媽媽會發脾氣嘅，講多兩句咧就話想死啦，有咩技巧可以轉移話題？咁咧呢位朋友都好醒目啊，佢識得用轉移話題呢個方法喎。通常咧我哋同佢溝通，或者你平時一般接觸嘅時候咧，有時咧我哋都會唔小心可能踩到佢條尾啦，我哋俗稱叫做譬如佢真係記性唔好咧，你成日都針對住呢個問題，哎呀講完你又講，你又唔記得咗啦，你記性咁差㗎。如果咧嗱，你諗下你自己喎冇記性，嗰個其他人咧成日話你冇記性，你會更加咧覺得自己咦我呢個冇記性好似唔係幾好喎，好似咧都會影響咗人喎，或者造成屋企人有啲負擔喎，係啦。咁我哋咧就唔好放大呢件事，或者唔好咧針對性咧啄住佢呢個弱點啦。你可以鼓勵下多啲，或者留意下佢有啲咩叻嘅地方，讚賞一下佢，就唔好咧針對住佢呢個冇記性啦。反而係如果你發現佢呢啲冇記性咧，影響到佢日常生活嘅咩地方，用翻一啲輔助方法去幫助佢例如佢真係經常出街唔記得帶鎖匙喎，咁我哋會用一啲提示工具提佢帶鎖匙，係啦，咁你就唔需要係咁次次都話，哎呀你又唔記得帶鎖匙啦，咁你淨係啄住個問題，但係冇解決個問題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可以唔好針對性，淨係話佢啦，我哋去諗一個解決方法。另外咧，用轉移話題呢個都好好嘅。有陣時我哋咧不斷咁強調咧佢嗰樣嘢，都會令嗰個人唔開心嘅。我哋嘗試下講翻其他啲開心啲嘅嘢，或者係轉移咗個視線，等佢減少啲擠翻嗰個集中力咧喺一啲唔好嘅嘢度啦，咁都係會即係令到佢個情緒可以舒緩得到。記得留意一樣嘢，認知障礙症人士雖然佢個弱點係冇記性，但係佢嘅強項都係冇記性喎。你真係一個轉頭咧，佢就唔記得咗啦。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利用翻呢一樣嘢。如果佢某一啲嘢會經常重重複複，或者係會引致佢唔開心嘅，可能你轉一轉，可能幾分鐘之後再同佢講翻同樣嘅嘢，佢已經唔記得咗啦。例如佢唔肯食藥，你都係可以氹下佢啦，或者入個廚房拎啲嘢拎啲零食俾佢食下，轉個頭先再俾個藥佢，佢可能又會食啦，係啦，咁所以都可以利用翻佢呢個優勢啦，咁樣。咁轉移話題方面咧，我哋可以留意一下，到底佢中意傾啲咩啦，有啲咩令到佢有興趣或者佢開心㗎啦。譬如有啲老友記講起孫仔啊，講起隻寵物就好開心㗎嘛，咁你都可以不妨去留意一下呢啲佢中意嘅話題啦。例如好似我婆咁咧，佢開頭嘅時候都冇養寵物，佢嚟到我屋企之後咧，因為我屋企有兩隻貓啊，佢咧而家咧就唔瞓覺啦，成日行嚟行去啊，走去摸下隻貓啊，又會咧得閒叫下隻貓，其實都會令佢開心咗，或者係佢自己會揾到一啲細藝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容易啲，等佢唔好淨係集中喺哎呀我冇記性啊，我而家咧好似冇乜用咁樣咯，係啦，咁嘗試下可以用下呢啲方法嘅。好，跟住咧又有人問下咧，柏金遜症係咪認知障礙症之一？柏金遜症同認知障礙症咧係兩款唔同嘅病嚟嘅喎。頭先你見到認知障礙症分咗個類型咧，有阿茲海默症啦，有血管性認知障礙症啦，仲有其他類型嘅認知障礙症。係啦，咁但係柏金遜症咧就唔係喺認知障礙症嘅類別入邊，係另外一款病嚟嘅。柏金遜症咧都係個腦部嘅退化，但係咧退化嘅位置咧，佢先影響咗我哋活動功能區，所以你會見到柏金遜症嘅人士咧，通常就係行路嘅時候啦，佢可能有啲碎步出現咗啦，或者佢唔係幾識咧點樣去起步有時會窒下窒下咁樣起唔到，遞唔起隻腳啊，又或者會開始有啲流口水嘅情況，因為個大腦咧就係活動功能區開始出現退化先嘅，咁所以點解話要分唔同嘅名咧？就係想大家容易啲分清楚。柏金遜症都係腦部嘅退化，但係退化嘅區域唔係認知功能方面，係活動功能方面，所以有唔同嘅嚇。
好，跟住咧，有人就問點樣分別正常退化嘅記憶力衰退同腦退化，即係認知障礙症啦。咁認知障礙症同一般嘅退化咧，我哋要睇下已經出現咗嗰啲記憶力問題咧，而家有冇嚴重到影響日常生活咯？我哋通常會睇有幾多樣嘅冇記性問題啦。另外亦都會睇啲冇記性嘅問題咧，嗰個頻密程度有冇越嚟越嚴重啦。正如頭先所講，我哋可以嘗試下咧，比較自己。呢家同埋一兩年之前自己比較，以前咧你都發現自己記性冇咁好噶啦，但係咧而家好似越嚟越嚴重咗啊！咁你就要更加去留意多啲啦。咁好似頭先我教大家嘅方法，你喺個日曆試下打個交叉啦，你就會睇下見得到，因為可以視覺地望得到，到底咧呢啲記憶力問題有冇越嚟越變得嚴重咗，或者越嚟越頻密啦。另外亦都要留意一下呢啲記憶力嘅問題咧，有冇越嚟越影響我哋嘅日常生活啦？譬如嗰啲事例上面就係、當你嗰個記憶問題出現嘅話，一個月一次，定還是係一個禮拜幾次，叫做影響你嘅日常生活啦？又或者嗰個情況係一啲好大好大嘅事件，你都好容易忘記嘅，即係例如你約咗人去旅行喎，去旅行你諗住應該好開心啦，要執行李啊，要做定好多準備噶嘛，但係你可能完全冇一件事喎，直至到所有朋友喺機場打電話俾你，點解你仲未嚟嘅？遲到啦，就嚟上唔到機啦，你真係先知道，咦，原來我係唔記得咗呢間咁重要嘅嘢，咁你就會見得到，咦，嗰啲事例真係咪大件啲，你都會忘記咗呢？咁樣咯。好，跟住睇下仲有冇朋友有問題先。哦，咁啊，有人問我哋協會服務收費，咁咧我哋其實都係一個自負盈虧嘅服務啦，但係我哋都係非牟利嘅，咁所以咧都係收翻一啲基本嘅服務費啦。因為我哋都會有唔同嘅服務啊，大家如果咧有興趣了解我哋嘅服務，可以歡迎大家去翻我哋網頁嗰度睇翻，有唔同類型嘅服務咧，有唔同嘅收費，或者咧真係有一啲經濟有困難嘅朋友咧，你都可以咧申請我哋有一啲基金嘅資助服務嘅。係啦，例如我哋記憶診所啦，其實都會有一啲基金嘅資助。如果老友記係攞緊長者生活津貼或者綜援嘅人士咧，你真係都政府醫院嗰邊好耐都未排到隊啊，或者係完全未開始去睇呢個認知障礙症喎。咁你又真係出現咗啲症狀咧，你都可以揾我哋做評估。如果評估完有需要睇醫生嘅話，我哋咧會有公益金嘅資助，可以咧俾大家去睇翻我哋嘅記憶診所嘅醫生啦。咁醫生咧亦都會幫你寫翻轉介信翻去政府醫院。政府醫院未接手之前咧，我哋嘅醫生會繼續去睇嘅，咁個基金亦都會繼續資助大家咧頭嗰一年嘅服務費用啦，包括咗可能醫生費啦、檢查費啦，或者藥物治療嘅費用啦咁樣。係啦，咁啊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可以去翻我哋記憶診所嗰個頁面嗰度去留意翻。好，跟住咧有朋友就問咧會唔會遺傳嘅咧咁樣？呢個咧我哋經常講咗咧都會遇到呢個問題嘅。其實咧認知障礙症嘅話就唔一定會遺傳嘅。不過如果你家族史入邊咧有人有認知障礙症喎，你患上呢個病嘅風險就高啲。即係等同於咧，如果你家族史入邊有人有三高嘅問題，你有三高嘅機會都係會大啲，係啦，但係唔一定會發病嘅。咁所以咧都如果你話我屋企人真係有認知障礙症咧，你就更加要留意一下自己有冇個大腦影響咗警號話俾你聽啦。咁你就要盡快去跟進啦，係啦。咁有部分認知障礙症可能係遺傳基因有關聯嘅，但係呢啲咧就係唔常見嘅。例如一啲早發性嘅認知障礙症可能會遺傳啦。早發性嘅講緊咧就係可能好後生就發病啦，譬如60歲之前已經出現咗啲症狀或者已經退化得好嚴重呢啲咧叫做早發性嘅認知障礙症，佢有機會會遺傳落下一代嘅機會率就大啲啦。咁所以咧，通常真係發現到呢啲嘅時候咧，醫生都會建議佢可能要驗下基因啦咁樣。咁如果你話我屋企人咧譬如我媽媽又有，我婆婆又有，或者我啲兄弟姊妹都開始冇記性啦，我都懷疑自己有冇喎。首先第一件事，你唔係即刻走去照個腦或者抽血啦，你應該要留意一下你大腦有冇已經響咗一個警號，有啲症狀出現咗，話俾你聽。如果你發現到自己已經有症狀嘅話咧，你就先需要咧做呢啲認知評估啦。或者你話咦好似未有喎，咁你咪留意下自己有冇警號出現咗先咯。係啦，咁有先揾我哋做評估咯。
好，跟住咧就有人多謝翻我哋啦，因為初步認識咗認知障礙症啦，明白咧屋企家中長者嘅情況喎，咁咧就亦都可以為自己咧做定一啲預防功夫同埋準備。好多謝晒。咁咧，我同時都留咗嗰個 message 俾大家，如果有查詢可以去翻我哋網頁度睇翻啦，或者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啦。熱線電話網頁頭先嗰個講座嘅講義度都 show 咗出嚟㗎啦。好，跟住咧有位朋友咧又問下半夜咧經常沖涼喎，點樣可以調教得佢啊？呢個半夜沖涼係要問翻多少少先，係啦。如果咧呢個咧其實我哋照咁睇，就係可能係嗰個人可能係以往一路嘅習慣都係夜晚沖涼，定還是係而家改變咗咧？係啦，咁啊我哋要知道多啲情況先可以知道嘅。如果你真係咧遇到屋企人出現咗一啲情緒行為嘅，你又想我哋幫下手咧，你都可以留個聯絡俾我哋啦。咁啊唔好公開你啲電話資料啦，你可以嘗試打翻電話23381120揾下我哋查詢翻嗰啲情況啦。咁或者我初步講下啦，如果真係發現屋企人開始啲日常嘅習慣啦，或者活動咧出現咗一啲顛倒啊，係啦，咁嘅時候咧，你可以留意一下就係佢呢啲習慣咧幾時開始嘅，然後呢個情況咧係有冇一啲引發嘅一啲原因啦，譬如佢會唔會係近排啲皮膚差咗，經常覺得好痕，先會半夜走去沖涼咧？又或者係佢咧搞亂咗啲時間啊，以為夜晚咧就係日頭，或者係佢以為係臨瞓之前要沖涼咧，去睇錯鐘啊，係啦，咁會唔會真係開始佢掌握唔到啲時間咧？呢個咧其實都係可能比較中後期嘅認知障礙症人士咧，佢哋會出現嘅症狀嚟嘅，有機會係分辨唔到啲時間啦，跟住引致到佢咧會搞錯咗平時做開嘅嘢，然後咧就會令到佢咧喺唔啱嘅時間去做嗰一樣嘢，係啦，咁就可能令到屋企人會有啲困擾啦，又或者係真係其實屋企人會擔心，咦佢半夜三更沖涼會唔會企唔穩啊，會跌親咧咁樣，係啦，咁我哋都要留意下。首先佢半夜三更沖涼嘅時候咧，佢會唔會着燈啦？然後佢有冇坐住喺度沖涼啦？會唔會真係有一個跌親嘅危機啦？沖涼房入邊有冇掛平安鐘啦？嗱，我哋要做晒呢啲預防措施啦，首先。然後咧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佢真係咧搞亂咗啲時間嘅話咧，通常咧我哋就要慢慢幫佢調節翻嗰個作息時間嘅，即係你唔可以一下子就話你而家瞓覺唔好沖涼啦，咁樣你即係可能會鬧交之後破壞咗個關係，佢未必會聽你講，反而係你應該係慢慢陪翻佢日頭咧，盡量譬如出下街啊，去下玩啊，等佢日頭嘅時候咧，當好似有啲運動啦，跟住等佢個人容易啲攰啦，然後習慣咗嗰個作息時間，夜晚就係瞓覺嘅，日頭就係出街或者日頭去參加啲中心嘅活動，咁可以咧等佢嗰個作息時間調翻啱佢，係啦。如果真係好嚴重嘅，有機會咧就係要見醫生嘅時候咧，同翻醫生講有呢啲情況喎，咁醫生咧就係用呢啲藥物幫佢咧調節咗個作息時間先，跟住之後慢慢可以減翻啲藥物嘅。因為如果佢啲作息時間已經搞到亂晒嘅話咧，你淨係叫佢停唔好做嗰樣嘢咧，反而係佢唔知點解。明明呢個時候我平時係做呢樣嘢嘅喎，點解你會制止我咧？係啦，因為佢個判斷能力出咗問題，先會搞亂咗。所以淨係叫佢停咧就冇乜用嘅。我哋要揾下個源頭點解佢會出現咗呢啲問題先咯，係啦，咁如果詳細啲你想知多少少，真係點樣幫到佢咧？歡迎你打電話再揾翻我傾下呢個情況嘅，好冇？好啦，跟住咧有一個朋友就問：認知障礙症吞漱口水可以改善嗎？即係刷完牙之後咧，刷完牙飲水沖，但係會吞咗。呢個老友記就係可能出現咗認知障礙症，刷牙嘅時候咧會吞咗啲水啊，因為即係我哋刷完牙平時會啷口就吐嗰啲水啦，係咪？係啦，嗱，如果留意到屋企人已經出現呢啲情況咧，就有機會佢嗰個認知功能咧開始嚴重啲啦，或者去到比較中後期嘅階段咧，佢唔識得分辨到底嗰啲水係叫佢飲啊，定係佢要吐翻出嚟嘅。咁我哋可以咧繼續用一個安全嘅方法，鼓勵佢做翻啲自理啦。譬如佢刷牙嘅時候咧，
咧，你可以選用一啲兒童牙膏啦，因為就算吞咗咧都冇咁危險，係啦，因為我哋成人牙膏其實有一啲物質我哋唔可以吞嘅，咁所以咧你可以選用一個兒童牙膏啦，然後刷牙嘅時候咧你可以唔用生水嘅，你用翻平時飲用嗰啲凍滾水俾佢刷牙，即使佢唔小心吞咗咧都冇咁大問題啊嘛，因為始終生水有啲細菌啊咁樣，所以咧你可以用呢個方法繼續鼓勵佢做翻一啲即係治理啦，處理衞生啦，咁就唔好話佢唔識刷牙，咁而家唔好刷啦，或者你幫佢刷咧，咁其實咧反而係令到佢仲有嘅能力減少咗咯，係啦，我哋嘗試下揾一啲安全嘅方法，鼓勵下佢繼續做佢做到嘅嘢。好，跟住咧，有個朋友問咧，已經有失聰嘅問題，淨係用助聽器改善到認知嘛？首先咧，我哋要清楚知道係咪有失聰就等於有認知問題先，唔係嘅喎。頭先只不過係話，如果你聽力出現咗障礙啦、受損咗咧，就會大咗風險，引致到真係有認知障礙症。既然咧你已經用緊助聽器，其實已經好好啦，因為咧我哋平時啦，我哋聽嘢嘅時候咧，我哋要用到腦部咧個聽覺神經細胞啦。咁其實聽覺神經細胞嘅側邊就係記憶區嚟嘅。咁咧有一啲真係聽嘢出現咗問題、失聰嘅人士啦，或者聽力下降嘅人士咧，佢哋咧就唔習慣用助聽器，於是咧就由佢唔理啦。如果你長時間唔理嘅話，我哋咧個聽覺細胞咧都會好懶惰啦，因為你唔用佢嘅話，就冇乜血啊，冇乜血液循環要去嗰個位，冇乜養分要去嗰個位，咁連帶咧側邊嘅記憶區嘅腦細胞咧都會冇乜血液循環到咧，都會影響咗咧嗰個佢嘅功能啦，會懶惰啦，或者退化啦咁樣。所以咧，用緊助聽器嘅人士咧，其實好好嘅就係因為你繼續有用到自己嘅大腦細胞，有用到我哋嘅聽覺細胞嘛，所以周邊嘅附近嘅認知細胞啦，或者我哋嘅記憶區嘅細胞咧，都會有血液循環到，跟住都會喐動咧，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好事嚟嘅，你繼續 keep 住用就得㗎啦，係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如果你已經出現咗呢個聽力下降嘅問題，又擔心自己認知功能喎，咁你就要定時去檢查一下自己咧有冇呢個聽力嘅障礙啦，又或者呢個聽力障礙有冇變得越嚟越嚴重啦？用緊嘅輔助工具需唔需去更換啦，或者調校一下，係啦，同埋都可以留意下大腦有冇響到一啲警號話俾你聽，有冇一啲認知功能衰退嘅問題出現咯。好，咁咧聊天室嘅問題啊答得差唔多啦，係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今日嘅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好啦，咁咧如果大家咧仍然都有啲擔心喎，就住自己嘅情況或者屋企人嘅情況，想進一步查詢嘅話，都歡迎大家之後可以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去問翻啦，又或者喺我哋 Facebook 嗰度留言可以問問題嘅，係啦，咁我哋咧之後如果收到大家嘅查詢，都會再解答嘅。咁今日嘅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下次再見大家，拜拜。